海道食完隻長腳蟹初體驗到底要幾多錢？有冇人同我一樣覺得去北海道就係要食翻隻長腳蟹？因為第一次去我哋都係揀翻比較遊客向嘅二條市場，不過體驗都唔錯，成功食到好食同新鮮嘅長腳蟹。有經驗嘅大家睇到最後可以話俾我聽抵唔抵食？我哋揀咗呢間由店員喺水缸度捉新鮮活蟹，仲有得俾你打卡影相，就咁清蒸食，原汁原味已經好鮮甜，食落啖啖肉，肥美又彈牙，仲有大量蟹膏同埋蟹籽，啲蟹膏好甘香好正。呢隻長腳蟹大約3.3斤左右，價錢3萬yen，大約港幣1500蚊，份量夠2個人食。大家又覺得抵唔抵呢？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你嘅北海道食蟹體驗。我哋之後仲有去到小樽三角市場，有興趣睇我嘅日本分享就記得 follow 我 Ken 天啦。